書會嘅 iTalk 演唱會黃牛問題、行內剖析同埋解決方案。咁隨住啟德體育園開幕咧，好多大型演唱會咧都陸續上演啦。但係咧，可能大家都經歷過啦，一票難求啦。咁個黃牛票又炒到上天咧，都係有價有市嘅。咁今日咧，我哋就好榮幸邀請到咧科大嘅畢業生高立基先生咧，佢係一個行內人啦，就同大家係剖析行業現況啊、問題根源所在同埋可行嘅解決方案嘅。咁高立基先生咧就係香港科技大學計算機工程學士畢業嘅。咁2012年咧就創辦咗 Timeable 呢個資訊平台嘅。咁經常都係就本地演唱會嘅行業生態啦，同埋黃牛問題咧發表意見嘅。咁我就唔阻大家啦，我哋將時間咧交俾高先生。好，多謝科大拉來嘅邀請啦，大家都係科大人啦，咁亦都多謝大家打完風都翻嚟啦，咁輕鬆啲得㗎啦，即係呢個唔係一個好嚴肅嘅 topic 嚟嘅 ，OK， 咁大家科大人就可以有咩問題可以隨時加入都可以嘅，咁就今日會講呢幾個 point 啦，咁首先點都要介紹我自己同埋我個 project 點解我會變成一個行內人先。首先其實唔係一個認真行內人嘅，即係行內人係唔當我行內人嘅，係啦。不過係啲電視台啊、記者都會當我行內人，咁啊問下我啦。咁會講一講究竟演唱會界其實係點樣揾錢嘅，即係大家覺得我咪開個 show 買張飛，咪叫揾錢咯。咁其實係有啲 deep down 啲嘅因素，令到今日個黃牛問題導致到今日黃牛問題，咁可以知道點樣揾錢咧？第二，除咗啲 organizer 點樣揾錢之外，咁啲黃牛 resell 佢 themselves 點樣揾錢啦？咁跟住係有冇 solution 嘅咧？大家好難買到飛喎，有冇 solution 嘅咧？咁可能等到最後有啲終極嘅 tips 嘅，咁好緊張嘅咁，唔好太大期望啊，係唔會令到你聽日即刻買到飛嘅。其實 OK， 咁啊睇到最後究竟講啲咩啦？咁好簡單啦，係啦，我試睇啦，2023跟住去到2010年就翻咗 Timeable 啦，咁都要講一講嘅。咁 Timeable 大家有冇印象？但係見過呢個嘢咩嚟㗎？知唔知咧？好嘅，多謝。咁其實本身個初衷係想將香港嘅 events 任何活動，即係演唱會啊、drama 啊、exhibition 啊等等，就將呢啲 event 同所有人去 connect 嘅。因為其實根據我哋嘅 data 嚟講咧，每個 weekend 先算啦。其實每一個 weekend 咧，香港大小小你 name 得到嘅活動咧，其實少則500個，多則係1000個都有嘅。睇下個 season 啦。咁人又得一個嘅啫。咁譬如你一 weekend 得一個嘅啫。其實到今日為止咧，其實你除咗用 Timeable嚟講咧，其實你都冇一個地方一個 platform 可以好簡單地揾得到今個 weekend 有咩玩。500個有邊個啱你咧？其實呢10幾年嚟 even Google 答你唔到啦。OK，Google 咁 powerful， 你冇得 search 話我今個 weekend 做乜，佢答你唔到啦。Facebook 都曾經有過呢個 event 嘅 function， 咁基本上就都冇人用啦已經。咁去到呢個 GPT 年代，就算你問佢咧，因為佢只不過嘅 LLM 就唔係一個 search engine， 亦都唔夠 timely， 所以其實 even 去到 GPT 嘅年代，佢都答唔到 Timeable 答嘅問題嘅。咁所以個還好啦，咁即係我仲存在到係因為 GPT 未可以打垮我啦。咁未必係一個好快嘅 future 就 GPT 可以解決埋呢個問題啦。咁就鬥快啦。但究竟我可以 integrate 到啦 ，integrate 到 GPT 入去啦，定係佢可以令到我間公司執笠啦？就係咁。咁就咁呢10幾年嚟其實咁點解有關演唱會事咧？就因為比較吸睛啲嘅活動，即係比較多 attention， 大家會 search 得多，都係演唱會嘅，因為買飛好困難啦，大家會 Google 完入嚟啊 Coldplay 演唱會香港就入嚟我個 platform 都見得到，咁所以就令到呢個 platform 好似好演唱會。咁呢個 good or bad 啦 ，good 就係多咗人認識啦 ，bad 就其實我哋係唔止演唱會嘅。你一 search 譬如大家陣間翻嚟試下 download 佢啊，一 search 咁個 weekend 有咩玩，其實500至1000個 event 係形形色色所有嘢都有嘅。咁就解釋咗點解我今日喺度啦。咁就呢10年8年來都好多記者會問我關於啲賣飛問題嘅，亦都因為本身我哋 platform 咧喺幾年前亦都賣過飛嘅。我睇翻啲原來咧
即係唔講唔知話 IU 第一次嚟香港咧，我哋係有分買飛嘅。即係當 IU 未紅嘅時候，即係當然而家超難買啦。咁 IU 第一次嚟香港嘅時候，我哋都有幫佢買過飛。咁跟住買下就開始冇買啦。咁陣間都可以都會解釋到點解。咁呢個就大家見到就好唔開心啦。即係點解？呢啲係透過嗰啲WhatsApp 啊或者 Facebook 買飛網啊等等，會見到嘅相嚟嘅，真係太過離譜啦！即係點可能一個 show 呢個係 Eason 啊？即係其實呢度我真係唔知幾多張啦，真心嗰個就 GD 啦，咁都係講緊幾百張飛喺度咧，一個人一隻牛啊！即係唔明點解嘅，即係點解咧？咁大家即係好 frustrated 啦，大家買唔到飛就係因為有呢啲牛喺度啦。咁點解咧？咁首先解釋下我係咪係因為呢個我係冇試過一個咁完整地講一個呢十幾版 PowerPoint 嘅，通常都係啲記者們啦，咁就準備訪問我，咁我就 prep 一堆嘢啦，咁然後個訪問通常就係啲記者問我就答，咁就冇試過咁完整地講嘅，而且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話我講完最緊要嘅嘢咧，啲記者係唔出嘅。因為咧，其實背後咧係有啲商業秘密啊，或者佢覺得啊記者們覺得呢啲都唔關啲 user 事，咁都合理嘅。咁所以通常訪問1個鐘咧，出嗰2分鐘咧，其實都係啲廢話嚟嘅啫。咁佢記者都係要啲最基本嘅3位就完咗啦。咁所以呢個係比較完整嘅一個 talk。咁就我冇認真 time 過嘅，所以我要成個鐘先。咁我頭先講演唱會行業點樣揾錢咧？咁最初就真係靠 public sales 嘅，真係好簡單地就話我開一場演唱會1萬張飛紅館，跟住就每張500蚊，跟住就500萬啦，就係咁簡單，500萬就賣晒出去，就收翻500萬翻嚟，就係一個喺2000年之前就係一個咁簡單嘅一個模式。咁就紅館最高紀錄，知唔知一次過係邊個歌手開？一次過？唔係，再早啲。係一次佢開43場嘅徐小鳳姐姐嘅，係啦，即係大家未出世㗎啦，肯定我都好問邊啦。咁就43場嗰時真係好犀利。咁嗰陣時係，所以當年排隊㗎嘛？當年唔係好使排隊嘅，因為其實一場1萬人43萬張飛咧，其實真係一個好大嘅數嚟嘅。咁當時我都有免費飛嘅，即係當時我唔係韓國人啦，咁做細路仔啫嘛，都屋企都有免費飛。咁所以當時嘅情況其實係100%就攞晒出街賣啦，賣唔晒就派街嘅，係啦，所以係講當個年代係好輕鬆好簡單就睇得到演唱會啦。跟住去到2000年啊，就係我開始讀緊科大嘅時候咧，就開始出現咗一樣叫做 priority booking credit card，就係話你申請某張 credit card 就可以 entitle 你可以去優先訂飛啦咁樣樣。咁我當時都有做呢件事，我喺宿舍我住 BC Hall 2嘅。咁我就衝嗰時手提電話都未咁盛行，我就衝咗去廁所門口嗰部電話嗰度就排隊咁樣打電話 book，我都 book 到嘅。係咁個第一代嘅 priority booking 啦。咁對於 organizer 嚟講就係話我有 lot 飛，咁頭先講嘅徐小鳳有飛派啊嘛，唔好意思。咁但係於是乎佢演唱會industry 咧 organizer 咧就開始將一 lot 飛賣唔晒嘅，咁我哋成嚿賣咗俾啲 credit card 先。OK， 咁佢就鎖定咗佢個 profit， 咁就輕鬆啲啦。咁就2000年就開始有啲 credit card booking， 咁令到當時都同學仔都申請多咗 credit card 啦，基本上。咁呢個就係嗰啲銀行嘅 intention 啦，就係想行，我哋叫行業叫 CPA 啦 ，cost per acquisition 啦，即係其實係用一啲錢去換一啲 credit card 上客。咁呢個就係最簡單嘅第一代模式啦，第二代咧叫做。開始去到10年啦，因為 credit card 我申請咗張卡之後咧，咁好多時大家申請完張卡，即係訂完個演唱會咧就擺埋張卡㗎啦。大家都係啦，好 always 都係會咁啦。咁所以咧主辦都覺得好似冇乜錢賺喎，就賺完你一嚿飛 secure 咗自己個 sale 之後咧就完咗。咁所以就衍生到10年開始咧，有啲保險啊，甚至乎 finance 即係借錢嘅機構出現咗啦。點解咧？因為你走去買個保險先至抽到個飛咧，或者有機會買到飛咧，其實你嗰個 upselling 係好犀利嘅，即係你新嘅 credit card 係2蚊㗎嘛。但係我假設你真係咁想睇個演唱會，走去因為個演唱會走去買份保險先算啦。你唔會睇完演唱會就 cut 咗份保險㗎嘛。咁所以呢一個係好犀利嘅一個 upselling 嚟嘅。咁於是乎咧係令到即係好多 organizer 咧係會揾呢啲或者互相揾啦。揾呢啲機構去攞更加大 lot 嘅飛翻嚟，
我記得係有個行內係有個保險公司同我講，真係嗰時黃子華個棟篤笑係做咗即係揾咗佢做 sponsor 啦，跟住係真係好多人打電話入去就話：喂，我係因為黃子華所以入嚟買份保險嘅，係真係好犀利，好犀利。咁所以就令到呢，咁就又剁咗一批卡一批飛，又俾咗 insurance 同埋 finance 嘅咯喎。當 credit card 係依然存在嘅時候，又俾咗一堆呢堆嘅保險同埋 finance。好啦，去到 around COVID 前啦，就有3大呢啲叫做我哋嘅 affiliate 嘅 booking 嘅或者 experience booking 嘅 platform 出現咗咯 Klook 啦 ，Klook 大家知唔知喺邊度 found 㗎？邊個？香港 exactly 啦，喺 Cyberport 出嚟啦。Trip.com 係邊個地方嘅？攜程大陸。係啦 exactly 係攜程嘅，本來 Day One 唔係嘅，跟住攜程 C Trip 就買咗佢啦，係啦。KKday 係from邊度？係啊，你太熟啦，你坐咁前當然你真係你對呢個 topic 好有興趣。係啦，咁呢三個 level 咧又出現咗啦。咁佢哋個 business model 係咩咧？佢哋冇得 upsell㗎，即係你唔會喺度買完張黃子華你用順個手買個 experience 有機會啦，但係好明顯嗰個 upselling 嘅嗰個效果就冇保險啦 finance 咁強啦。咁佢哋個 business model 最主要就純粹就 marketing 燒錢嘅啫。曾經我唔記得邊間同我傾偈嘅時候就同我講話係啊。我係無啦啦俾咗兩三百萬，唔知邊個，我記得係 Klook 嘅，我記得好似係俾200-300萬，係唔係買飛喎？未計飛嗰個 cost 喎，係俾300萬某個俾阿周杰倫嗰邊係俾300萬佢，然後我要幾張飛攞翻嚟，嗰啲飛仲要錢過，即係我係 on top 無啦啦俾咗300萬嗰邊，然後就攞咗個 entitlement，然後俾咗飛俾夠飛我去喺個 platform 買，純粹一個 marketing 係燒錢。咁當然呢3大平台就已經即係去到 Klook 係基本上你唔可以叫佢一個 experience 嘅公司，我會覺得佢係一個玩財唔可以講財技，好似好 negative 咁樣，即係佢好犀利嘅，佢係一個 finance 到已經係第 K round 唔知 L round 嘅。但係嗰啲唔係綁套票嘅，通常而家係綁套票，即係例如話綁嗰啲乜鬼啲綁嗰啲冇人要嗰啲骨啊。骨就再 further 啲啦，但係譬如近來，譬如我見到近來嘅呢3大平台嘅 booking 基本上都冇乜骨嘅，即係都係一個純粹就係話 marketing 啊、嗌口啊、好犀利啊、個 logo 啊，就係一個咁嘅玩法嘅啫。好啦，咁去到呢，即係去同一樣咁多飛，已經俾多咗咁多 party 去蠶食咗啦。即係頭先 public sales 嘅 percentage 基本上由100% 已經 drop 到去唔知幾多啦，去到近來。呢1-2年咧，仲有一個再 strong 啲嘅，即係不嬲都係 focus on China market 㗎啦。但係啱啱有一個好 strong 嘅 case 就係2個月前，就係因為咁，無線就揾咗我訪問咗2-3次，就係 Super Junior。佢啲即係我阿叔係唔識嘅，對唔住嚇，我冇聽開嘅，係啦。但係佢係好犀利地，即係佢係連賣飛嘅平台佢都唔選擇香港嘅平台啦，佢係選擇一個好似 Trip.com 其一啦。佢咪 Fantopia 同埋。Fantopia 咁基本上唔係一個絕對唔係香港主流用開㗎啦。咁亦都唔第二個 platform 就係 Trip 啦。咁做乜大陸啊？大麥係實嘅，sorry，大麥你真係好做。大麥係啦，大麥香港經常香港人唔會用啦，Fantopia都唔會用，即係已經去到一個咁嘅地步，就唔理香港 market 啦。咁所以就令到係香港有嘅飛係少之又少，所以大家想係輕鬆地原價地買得到飛咧。我可以講係幾乎係微乎其微啦，個機會就係因為個演唱會 industry 本身嘅賺錢模式已經傾向唔需要去喺香港嘅 market 度逐張飛賣，係啦，呢個係 from the perspective of 個 concert organizer。咁第二個咁就睇下呢啲畫面啦，咁就你會見到呢個係 Hong Kong Ticketing 新嘅叫做新嘅網站，其實進步咗㗎啦，係啱啱開咗半年嘅啫，佢就係開出嚟。cater for 一個最大嘅大 traffic 嘅 sales 咯，咁但係呢個你見得到，即係你講得叫稱得自己做一個big traffic 嘅 website， 但係都可以話 too much people visiting， 咁呢個就係笑話嚟嘅，即係點可以個新嘅網站都 handle 唔到基本嘅排隊咧咁樣樣。咁呢邊就係個 City Line 啦，咁你會見到係嗰個排隊中喎，咁係咪好開心咧？其實呢個係假排隊嚟嘅。大家真正用過排隊嘅 platform 係咩啊？譬如 Klook 嗰啲有啲，譬如係一入到去就係話你排第55,000登記嗰個，起碼有數圍啊，起碼我可以知道做咩啊，係咪先？但係呢個排隊係假嘅喎，
即係佢不停咁樣 loop 啦，大家應該搶飛應該好熟啦，不停 loop 你都唔知 loop 緊啲咩嘅，基本上佢 loop 到一個位，佢先至可能叫做先至再入到條隊，真係排第幾。咁所以呢啲基本上可以話呢，而家香港用緊嘅呢啲 platform 其實係第三世界國家 level 嘅，係絕對係唔合時宜嘅。如果你話香港要做一個盛事經濟嘅話咧，仲要係大部分嘅啟德飛啊，啟德嘅飛，我記得係有 exception 嘅，我唔記得咗啦。但係大部分都係 from City Line 嗰度買，而係仲係一個咁嘅假排隊啦，入到去大家又俾唔到錢啊，彈翻出嚟啊，即係太多問題。所以如果你話即係真係搞盛事經濟而靠 City Line 咧，就真係有啲要改善嘅地方㗎，我相信。OK， 好，第三。咁頭先就講過演唱會 organizer 嘅角度啦，點樣 work 啦。咁黃牛啲 resell 又點樣 work 咧？咁我又想講翻少少個 origin 呢個，講咗10萬次啲記者都唔出嘅，呢個必須要講嘅。即係既然就今次有 record 啦，係啦，大家睇有緣啦。咁大家唔好睇先，唔好咁妖魔化先，唔好咁 demonize 呢個黃牛先。咁大家冷靜少少睇點黃牛嘅來源係乜嘢？就係其實係當年大家都未出世嘅時候咧，其實以前冇係我講緊我爸阿媽嘅年代啦。嗰陣時冇上網，冇娛樂。香港最大嘅娛樂就係睇戲嘅啫。OK， 咁就睇落去睇戲啦，西片又好，許冠傑嗰啲又好咁啦，嗰啲戲又好緊要。咁戲院又好少啦。咁夜晚先爆啦。咁當時大戲即係好勁嘅 movie 一上嘅話咧，其實係好多人炒黃牛飛嘅。OK，當年但係想象唔到啦，即係而家好似鬼滅 IMAX 都有人炒噶嘛，好似但係 Ada 定鬼滅 IMAX 嘅基本上唔會炒戲飛噶嘛，呢場睇唔到聽日咯 OK， 但係以前個年代唔係，因為真係冇娛樂，咁咧當時戲院門口就好多黃牛飛，咁大部分都係俾啲黑幫去做嘅 OK， 黑社會啦，即係揾食啊，搞到個治安好差，咁所以嗰陣時咧。係港英政府就搞咗整咗條黃牛條例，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叫做娛樂場所條例。其實係想控制當時戲院門口嘅治安嘅啫。我記得成個來源係咁嘅。OK， 咁想唔好俾佢炒飛啦，即係起碼有名目拉嗰啲黑幫啊等啦。咁所以就令到有條咁嘅條例。好啦，當呢個戲院嘅黃牛問題開始慢慢 drop 啦。冇用喎條例點算咧？就開始有咁啱紅館嘅演唱會就嚟緊啦，因為紅館第一場演唱會係83年，大家未出世啦，啱啱出世冇幾耐啦。咁83年開始有演唱會啦，第一場就許冠傑嘅 OK， 咁就開始就都有人炒飛嘅，即係頭先講話徐小鳳派飛啫，咁但係都仲有係啲演唱會係要炒飛嘅。咁就開始慢慢 apply 落去紅館啦。咁但係你問下，喂咁點解都係即係當時就講治安啫？咁去到紅館演唱會點解又係會變成所謂法呢條條例咧？個理據就係因為紅館係一個政府場地，咁所以咧咁你任何用政府場地嘅時候都涉及到公帑或者公共利益啦。咁如果你係 leverage on 公帑或者公眾利益去揾錢嘅話咧，咁係有違紅館嘅使用嘅理念嘅。咁所以先至就 apply 呢條娛樂場所條例，按咗呢個黃牛嘅問題咯。OK， 咁所以成個黃牛講到好似好 negative 嘅道理就係個原因就係嚟自呢度。咁陣間會講嘅，其實我個人嚟講，我係唔反對黃牛嘅，即係好危險啊！呢句嘢係即係就要接錄咗嘅。但係我到最後陣間我會係比較理性啲去睇嘅。陣間你見到有個 big question。咁個人嚟講係唔反對黃牛，咁但係再剖析大家知，黃牛嚟講大家好憎啦，咁其實憎咧大家要分開兩個層次，一種叫做我叫嘅啫嚇，即叫做 official 牛，咁當然其實 official 都唔係真係 official 嘅，咁但係所謂嘅 official 嘅牛咧，其實就係 work 同啲 owner 就 work 得好 close 嘅一啲牛啦，簡單講甚至乎即係好危險喎，喺度講真係，即係其實係有機會係佢哋左手交右手嘅 ，OK 係都幾大家應該都明嘅，其實即係就係話根本點解咧？嗱票你大家諗下喎，票面價我講1000蚊張飛啦，如果你經過啲正常嘅途徑再賣，咁仲要分成俾大家知唔知紅館飛賣飛係要分翻俾紅館嘅10幾喎，呢個我都唔記得咗。係10幾啦，咁係要分成啦。咁但係你諗下喎，如果佢係唔 through Optic 上買飛 ，through 其他 channel， 甚至乎有 markup 嘅話，咁佢嘅 profit 咪再高啲咯。咁所以係好有 incentive
喺合法嘅情況底下去 through 其他 channel 去走咗嘅，呢個係合理嘅懷疑嚟嘅。OK， 我講懷疑啫，我冇實質證據嘅。咁但係呢個會係我嘅 observation 就係可以有 official 嘅牛 through 其他 channel 去賣咗佢嘅。咁有兩個 function 嘅，第一就係 high demand 嘅時候，就係頭先所講嘅呢樣嘢啦，就係話可以 market 可以用合法嘅途徑令到個 profit 都高啲啦。但係同時間大家唔記得，其實都真呢世界都有啲 low demand 嘅 concept 嘅。咁某啲原因佢哋必須要開嘅。咁開即係可能有啲 contract 啊，老細嘅好多原因，商業原因係必須要開，但係啲飛賣唔去喎，咁點算啊？咁佢但係 official 嘅 organizer 咧係不能夠自己打折嘅。OK， 即係我係 ABC 不嬲organizer不嬲賣開啲好勁嘅 show， 突然之間有個 low demand 嘅，我不能夠去 discount 嘅，咁所以就要用一啲比較即係 hidden 嘅 channel。去用啲 discount 俾佢散咗佢，咁所以呢啲 official 嘅牛基本上係 high demand 嘅時候有個作用，去 mark up 高啲 ；low demand 嘅時候亦都可以有一個比較 unbranded 嘅 channel 幫佢散用 discount 嘅 rate 去散走咗啲飛。咁呢個係佢嘅 function 啦。咁呢個 official 我叫高級牛。有啲低級牛係點樣咧？其實佢就係冇同 organizer 完全冇 connection 嘅，純粹就係靠自己。就係寫啲博出嚟啦，OK， 我自己10年前都試過寫一個博出嚟，都成功過嘅，咪純粹實驗嘅，同埋買咗幾張俾自己睇都要嘅當時。咁呢啲就冇 unofficial 嘅，佢哋真係自己寫博嗰啲撳同你鬥快，當然係有博嘅，係啦，咁佢寫咗博係亦都係 work 嘅，自己搶飛嘅啫。大家有冇用過啲有啲 app 係幫手搶飛㗎？KK Fly 係咪？我都識佢嘅，即係咁佢就會係用一個形式就係，譬如你平時睇廣告啦，咁會喺個 app 上面儲啲 credit 或者直接俾錢課金去買一啲 credit 啦，然後可能今朝買飛嘅，咁你上佢個 app 嗰度，跟住就用佢個 app 就嘗試去搶飛啦。咁但係大家會如果有用過 app， 其實都比較渣，其實佢係半喺 ride on 嗰啲賣飛嘅網或者賣飛 app， 係 ride on 佢個 UI， 即係幫你即係好似。用啲 technical 嘅方法扮你隻手指喺度咁啫，其實係一啲比較 low level 嘅一啲叫做 hacking 嘅，佢又唔係 hack 背後嘅，佢係 hack 咗個 UI 咁解嘅啫。咁呢啲咁係會用呢啲咁嘅tools 就同你鬥快搶啦。咁當然佢有心做，譬如我都寫咗個博出嚟嘅，都成功過啦。咁所以如果真係有 pay 嗰啲 effort 落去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做到一個 unofficial 嘅牛，而搶飛係可以一定搶贏普通人喺度用人手喺度撳嘅。OK， 咁呢個係呢個都幾包括用嗰啲 KK Fly 嗰類嘅搶飛 app 啦，咁你都可以做得到。咁所以就牛就分呢兩種度啦。好啦，咁結果熱槍收就係、是、哇好難買飛啦，呢個就係個結果啦。咁就係其中一個原因會係一個 low transparency 按幾多張飛去賣啦。即係由頭先我講，譬如我衝入排隊，我排第5萬個我都有數得計啊，或者可能你唔知呢個 show 得1萬張飛，我排第5萬個。咁你可以算啦，咁都唔使排啦，係咪先？即係起碼你有 transparency， 你都知道做緊乜嘢，自己最緊要。咁譬如話你排緊第1萬，你知道個 show 有阿謝霆鋒開3萬紅館，係咪3萬啟德有10萬張飛嘅？咁你都覺得哦應該 deserve 去等 ，deserve 去 try 啊 ，OK？ 咁呢個係需要有一個 transparency 嘅呢個。第二就係頭先講咗啦，嗰幾個層次嘅由 credit card 啊，又保險啊、finance 等等。已經令到嗰個 small quantity 即係供售嗰個 quantity 已經好細。紅館係條條例係我記得係只需要留翻17%嘅，我揾唔翻條條例，但係我印象中總之呢個紅內就話20%啦，即係根據法例係你紅館就要留20%飛出街，但係我 check 過啲其他場地啦，包括 private 嘅會展或者去到新嘅啟德，我係見唔到啲任何條例係講緊話要規定有幾多路出街賣嘅，所以根本上係任啲主辦去玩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就 small quantity 一個絕大嘅問題啦。第三就係個 ticketing 嘅 platform 本身嗰個 exploitation 就係話頭先講過啦，嗰啲網站基本上就俾嗰啲 unofficial 嘅牛啲 bot 已經係不停咁。其實杜哥上摩哥像老實嗰啲咁相對係低科技嘅 hacking 咧，叫做 hack 嘅 UI。其實係絕對有方法去防止，咁所以我個 question mark 就係究竟
佢可以被 exploit 嘅時候，究竟喺呢件事 intentional 啊，係特登俾啲人去 exploit 啊，定係 technical 嘅 constraint 咧？我自己覺得，即係當人類都去到火星嘅時候，我唔明點解可以，即係點解擋唔到人哋買飛咯？即係擋唔到呢啲黃或者呢個，我覺得係 question mark 嚟嘅。咁所以呢幾個因素咧，即係唔係好似實際嘅每次啦。但係我覺得頭先由個 concert organizer 嘅揾錢模式啦，去到啲牛嘅揾錢模式啦，同埋呢啲等等問題咧，都係令到大家咁痛苦去買唔到飛嘅一啲原因啦。OK， 咁就好啦。咁翻嚟頭先我講咗啦，其實我個人嚟講咧係唔反對炒黃牛嘅。點解咧？大家3日前有冇落去街市買菜啊？啲菜心係咪貴咗好多啊？係啦。咁點解一個香港作為一個咁高度資本主義嘅社會，菜心可以炒？點解張飛唔可以炒咧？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咧？點解層樓炒得咁貴，菜心炒得咁貴？點解炒飛好似妖魔化咗咧？點解咧？即係究竟飛係咪一個 commodity 啊？即係喺個 capitalism 嘅角度嚟講，任何 commodity 都可以 trade 噶嘛？大家有冇聽過喺德國炒樓啊？冇啊！香港炒樓、日本炒樓，邊個炒樓都得？德國點解冇人炒樓？點解？係因為德國嘅憲法話俾你聽，樓唔係一個 commodity， 樓係一個人權。OK， 我要住㗎嘛，人住就 commodity， 所以唔可以 trade， 唔可以亂賣嘅。咁所以唔可以亂買嘅，咁佢就唔係一個 commodity 啦。咁但係咁飛究竟係咪一個 commodity 咧？咁呢個叻人啊 David Webb 希望佢身體健康啦。咁佢之前都講過，就係話其實佢都同我一樣係完全係覺得係點解飛唔炒得咧？係咪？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唔好太妖魔化佢。咁佢講咗啦。咁演唱會有別於食物、醫療同乾淨水㗎嘛？係咪先？咁你唔睇演唱會 literally 你係唔會有任何問題嘅。只不過可能有啲唔開心，人哋有得睇你冇得睇。咁但係你遠未去到一個人權嘅位咯。咁所以喺一個咁高度資本主義嘅情況底下，其實阿 David Webb 都話係唔應該以立法去限制呢個買飛嘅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我同佢哋其中一個睇法啦，就唔好咁妖魔化睇炒飛住啦。咁究竟炒飛係唔係合法咧？咁我就問下 GPT 先。咁係啊，我唔知㗎嘛。咁咧梗係要 leverage 啲 tools 啦。咁其實你會見到咧，美國都係有啲反我本其實都之前都唔係好識呢個字，有 scapegoating 我都冇好熟嘅。咁就原來係美國都有啲 rules 嘅，有啲 laws 嘅。咁但係基本上英國都係 allow 去炒飛，因為英國炒飛唔止係演唱會嘅，比較多係波飛啦、英超啊嗰啲係好多，我哋都係好盛行。大多朋友仔可能又去英國都係好似好 official 嘅，我今晚想睇曼聯對咁咯，都自然就去 mark up 嘅價錢去買咗張飛。咁其實半呢個牙咁都好容易地入得到去買張黃飛去睇啦咁樣樣。咁好多呢啲炒飛嘅平台 StubHub 咧叫做 StubHub 啊、Ticketmaster 呢啲咧，基本上係好多嘅地方咧都係 operate legally 嘅。OK， 所以就唔需要話一聽到炒飛呢個字就覺得好似哇，好似大罪犯咁樣就唔需要。但係有啲 bot buying 嘅，咁佢都會有一啲某啲地方咧都話，如果你係用 bot 去買嘅，咁somehow佢都係會prohibit你嘅咁樣。咁所以究竟炒飛係咪 legal 呢件事係灰色嘅？即係大家哋唔同地方有唔同嘅 law 啦，甚至乎香港我公司我個平台我都有拎彈去買飛網嘅，嗰間叫 Viagogo 啦，咁就一間好國際嘅買飛嘅叫炒飛或者二手飛轉讓網啦。咁佢喺邊度註冊嘅呢間公司就直布羅陀嘅，咁就係一啲即係比較 tax haven 啊等等嗰類公司或者啲 laws 佢比較鬆散嘅一啲地方啦。咁所以你話冇一個好 strict 嘅答案就係炒飛係唔係合法嘅。咁香港嘅答案嚟講就根據呢個遊樂場條例10%就應該係唔合法嘅。咁但係有啲地方，譬如話我講一啲會展係一個 private 嘅場地嚟嘅喎，咁唔涉及公帑喎，咁呢條條例係咪 apply 咧？咁嗰條條例亦都係幾十年嚟係冇 review 過嘅。係啊，我曾經有一個有線嘅節目係同個立法會議員嘅會員都大家都傾過就係話，咁其實條條例係幾十年都冇 review 嘅，仲係停留喺即係戲院門口黑幫炒戲飛嗰年代。咁其實係咁你睇翻呢條古法係咪合法咧？咁都未必十分 valid 嘅。咁所以就灰色地帶啦。
咁好啦，咁其實有冇 solution 咧？大家咁痛苦，最後兩版一出，呢版之後就係個 ultimate tips 啦。咁有個好緊張嘅話 tips 點樣貴飛咧咁樣，冇太高期望啊，基本上就唔會有咩任何 tips 嘅。咁就而家有咩 solution 去炒嘅咧？第一，其實我講咗呢個就真係每一次記者問咧，我都答佢都有出得到嘅，就係實名制啦。咁因為即好似唔講，即對外講就 very obvious 嘅，但係好似喺新聞度唔講呢啲人又唔知啊，跟住講起就咁樣嘅，就係實名制啦。咁呢個就好邏輯嘅，就係話譬如有一個演唱會，我當我請先算啦。咁如果佢買個飛係實名制，譬如我買張飛嘅時候買張嘅時候填我個名，填我身份證，然後仲要冇得 transfer 嘅，我冇得話轉俾我細佬嘅咁啫。咁呢個就完完全全係100%馬上解決咗黃牛飛嘅問題㗎啦。OK， 因為阿牛撳到入去，咁佢唔知道賣俾邊個㗎嘛。OK， 咁有少許漏洞嘅，就之前都講過，就係話我真係可以預先收咗你啲錢。OK， 收咗你啲錢先，攞埋呢啲資料，等你去俾錢我，跟我幫你去撳完張飛之後，就幫你填名。呢個係少許嘅漏洞嚟嘅。咁但係我哋相信喺呢個咁多詐騙嘅年代，應該比較少人會放心安心將自己嘅個人資料俾晒個牛，甚至乎俾埋錢佢。跟住我哋勸你大家唔好，因為太多騙案啦。我身邊嘅朋友都中過太多，基本上我 average 每一個朋友都中過㗎。我哋都中過，都係買咗飛幾百蚊跌咗咁啊，就冇咗張飛。一來錢啦，二來去到發覺冇得睇，咁就好唔開心啦。咁除咗頭先呢個少許漏洞嘅話咧，如果大家唔夠預先俾咗啲資料去填登資嘅話，其實可以解決到90幾個%嘅黃牛嘅問題嘅。OK， 冇 direct transfer， 咁呢叫 indirect transfer 都有嘅。有一啲外國嘅實名制嘅 concert 咧，咁我真係去唔到㗎嘛。咁我係病咗，咁點算咧？我係可以褪翻到 platform 度，即係唔係我自己賣俾細佬，係我張飛褪翻到個 platform 度，佢再賣俾第三方咁樣咯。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鏗鏘嘅一個 solution 嚟嘅，但係陣間會講緊就係呢個 question 都係非不行也，實不為也，即係做得到嘅，亦都幾年前 Covid 之前 Mirror 最犀利嘅時候，最強勁嘅時候，係曾經有唔記得咗幾多場，係因為嗰時太過沸騰啦，個民怨太沸騰 ，Mirror 太紅，係真係可以逼得到嗰個主辦咧，係有一兩場係實名制，我去睇 Mirror 嗰場都係實名嘅，喺個紅館前面打晒蛇餅對身份證係做得到，所以千祈唔好覺得係話呢個科技乜係no， 係根本已經係完全做得到。第二個 solution 會係 lucky draw 嘅 ，lucky draw 會係喺日本比較盛行嘅，因為日本佢哋嘅文化啦，係首先冇太多頭先嗰啲係 finance credit card 嗰啲嘅 issue 啦。第二佢哋比較係寵粉文化比較係好啲啦，咁所以佢哋會真係比較關顧，真係俾啲真 fans 入去睇得到。咁啱啱香港嘅兩位前林家謙都仿效咗呢件事。就會係 lucky draw， 咁 lucky draw 除咗令到 fans 會舒服啲，唔使搶飛之外咧，其實都可以拉近咗黃牛同普通人中間嗰個距離嘅。因為大家都見過，有冇見過啲片就話有啲黃牛嘅背後嘅公司其實就係幾百部電話排晒喺度啦，吉住晒個 central 嘅電腦，跟住控制嗰幾百部電腦去幫你係所有撳飛啦，咁你一定會係慢得過佢啦。咁但係如果係有 lucky draw 嘅話咧，其實大家又唔使同佢爭去撳啦。咁而且如果 lucky draw 係要填身份證嘅話咧，咁所以大家個大鬥法咧就唔係鬥多電話啦，因為鬥多電話你一定輸俾啲牛嘅 ，OK， 因為咁高 profit。咁但係如果係鬥多身份證，啲身份證嘅成本好高㗎嘛，真心即係牛好難買到啲身份證翻嚟，真係好似好 illegal 咁㗎嘛。咁所以如果鬥多身份證，譬如我哋全家一齊抽同家謙咁樣，咁會即係同呢個牛。嗰個距離拉近咗，所以 lucky draw 除咗係大家會舒服咗、開心咗之後咧，亦都係會提高咗可以買到飛嗰個嘅機會率嘅。OK， 第三就係個排隊制度啦。頭先都講咗啦，就係話喂嗰啲假排隊又完全唔知道排第幾，咁嗰啲就呢個唔係 exactly 黃牛嘅一個 solution。不過喺個 UX 上，即係 user experience 上。我會覺得係絕對需要解決啦。我成日都同記者講就話，你知唔知買一招黃子華香港跌咗幾多 GDP 啊？大家計下自己人工幾錢一個鐘？OK， 香港人
對上一次黃子華同劉嘉玲嗰個 drama 係咪最後尾啊？係咪？佢係用 pop ticket 買一間香港做得好好、最好，但係偏偏就係冇人用嘅一個 ticket。我識佢唔係我㗎，李生，但我識嗰個朋友仔。咁佢做得好好，一入去買飛，佢就即刻 show 排第幾。咁嗰次黃子華加劉嘉玲咧，最高峰咧係100萬個人排緊隊。我當有水分啦，我當一個人開幾個 browser、幾部電腦有水分嘅，唔係人頭。我當係 connection， 100萬個 connection。咁你諗下，我打個折啦，3成啦，30萬人，一人幾千人工啦，撳3個鐘，個 GDP 就喺度㗎啦。我成日都 always 講，呢個係完全係對香港嘅 GDP，再加上就係形象問題喎。譬如話成日講城市之都，我當大家都係 Clopay 先算。新加坡嘅 Clopay 係用 Ticketmaster 買，係全世界都識㗎。香港嘅 Clopay 係用 CityLine 買，大家都知道個 UI 嗰時係咩啦，我唔 comment 啦。咁作為一個外國人，你會覺得佢係 comfortable 去買 Ticketmaster 買 Clopay 新加坡多啲啊，定係去 CityLine 買香港 Clopay 高啲？咁大家好 obvious 啦。咁所以排隊啊，或者 platform itself 咧，都係對於成個 UX 或者買唔買到飛等等，都係一個好 crucial 嘅一個因素啦。頭先講黃子華就100萬個connection， 大家知唔知歷史上我唔知佢係咪最高啦？Taylor Swift 新加坡應該 Ticketmaster 佢公佈咗都應該都幾 top 㗎啦。同時間有幾多個 connection 啦？得黃子華100萬個股啊，黃子華有100萬。幾多？你太睇少 Taylor Swift。1000萬。太睇少啦。都太細，1億啊！係啊，即係70個地球人之間有一個喺度排緊隊買 Taylor Swift，當然呢個 connection 係啦，都係有水分啦，但係而家開好多，但係都真係1億嘅，係啦。咁所以我就係話咁我答記者就話嗱，頭先我咪 show 咗嗰個香港 ticketing 嗰個死機個畫面嘅，咁嗰個人賣緊 jam 啦，咁即係人哋有數得計，你知道 Taylor Swift 係1億嘅，咁你自己打個折，咁你知道 jam 幾多？咁你基本上你做 system 係要 stress test 㗎嘛，係咪先？做個視頻我大家都有 engine 嘅同學仔㗎嘛，之後基本 stress test，咁你出一個新嘅 platform， 你都冇做一個100萬嘅 stress test， 咁你呢個 platform 就未必係夠用咯，咁樣樣。好，仲有陣間咁我除咗呢幾個 solution 之外，咁其實有啲 new solution 咧，我係 propose 甚至乎係做緊嘅。咁頭先有好多呢啲全部頭上3個咧。其實本來呢 logically 咧絕對係一個 solution， 但係 commercially 係真係唔 viable 㗎 ，OK？ 因為實名制講咗2場 Mirror， 舊年又宇多田光，所以that's why 我就話日本嘅文化產業係比較係重分好多咯。所以舊年唯一一個真係實名制加抽籤嘅就係宇多田光啦，十分犀利。咁但係 other than that，even 做 Coldplay 等等，基本上係唔會有一個 organizer。佢會肯做實名制嘅，係啦，因為會打破咗佢哋頭先我所講嘅固有嘅 business model 啦。我聽過最好笑嘅笑話就係、我唔知出唔出得街嘅，其實出得街因為係娛樂版講嘅，係啊，迪波拉即係謝霆鋒個媽媽話佢冇飛，係咪？呢個我就覺得太好笑啦，即係冇理由10幾萬張飛咧，謝生開3場4場，唔記得咗10幾萬張飛，佢媽媽冇飛，我覺得呢個就太過 over 咗。但係你會見到其實。就係佢哋想有個咁嘅 vibe，就係話哇連阿媽都冇飛，於是乎你去搶啦咁樣。咁喺個咁嘅氛圍底下，你估下佢有冇 incentive 去做一個實名制啊？冇得炒喎，買完，佢甚至乎驚賣唔晒喎，係咪？冇人炒，因為大家都知道係一定係啲黃牛衝入去買晒啲飛先㗎嘛，先至再 resell 㗎嘛。咁如果你係冇黃牛 market 嘅話，基本上係冇嗰個 vibe 等等，係啦。咁所以咧。剛才嘅 solution 基本上都係唔係做唔到，係唔做，係因為 commercially 唔 viable 嘅。咁有冇啲新啲嘅 solution 咧，可以打破到佢咧？咁坊間都有嘅 blockchain ticketing， 我公司都做過1、2個細嘅 showcase 啦。咁大家 blockchain 知啦，係啦，即係我唔詳細解釋啦。咁用咗 blockchain ticketing 有乜好處咧？第一係 traceable 嘅，咁唔會有假飛啦。OK， 首先黃牛就算你肯俾個 surplus 買貴咗張飛 ，ultimate 睇得到都叫一買到你情我願 OK 啦 ，OK。咁但係我最慘佢買黃牛買著假飛啊嘛。咁所以如果有咗 blockchain，你起碼
係可以戒走咗一啲最低級嘅買假飛嘅假牛。OK， 咁呢個係基本啦。OK， 第二就其實最緊要一個 point 咧，即係我最想去 advocate 嘅一件事咧，就係講頭先就係話炒黃牛根本唔應該去妖魔化啦，咁係應該係 legitimize 佢嘅，佢本身應該係可以 tradable 嘅。OK， 咁如果 based on 呢個 blockchain 嚟講咧，係一個 smart contract，咁我都同曾經 before COVID 都同某個歌星都傾過搞嘅，咁當然佢就完全唔會理我啦，佢都係佢嘅歌星成佢都係單求。有幾錢收翻嚟，我唱完就算㗎。佢比較少去又咁理想地做一啲technology嘅咧。咁但係呢一個 legitimate trading 會係點樣玩法咧？我嘅諗法會係你嘅張飛喺度100蚊，咁市場就點樣supply嘅啫。如果我開就張飛又唔值錢啦。但係如果係歌星開嘅，可能個 demand 高咗。咁 supposing 如果 legit 咗個 trading 嘅話咧，可能會有人買。變咗150蚊先算，第4 part 高咗50蚊。咁但係咁50蚊係應該俾實隻牛去袋啊？定還是大家覺得如果係 by smart contract， 如果係 everything on the blockchain， 由100蚊上到150蚊賺咗50蚊啦，然後 based on the smart contract 50蚊分翻晒俾各位，分咗包括係本身個 ticket holder 啦、organizer 啦、歌星啦、台燈聲啦，所有嘅人，如果可以係based on 個 blockchain， 因為任何 trade 只要有人 mark up， 都可以將嗰個 surplus 俾翻相應嘅 party 咧，咁大家就會覺得件事好似個世界好似大同咗好多喎，係咪啊？即係唔係一個，即係冇理由。有時買黃牛覺得好嬲就係話張飛1000蚊，黃牛2000蚊，即係阿黃牛賺嗰1000蚊係賺晒喎。當嗰個主辦都即係要計好成本嘅時候，即係黃牛係 do nothing 咁就係。然後賺咁多錢，咁大家都覺得好，就算係俾你賺都覺得好唔開心。但係如果 base 上咗個 smart contract 嘅話咧，其實係持份者大家都可以共同做大個餅。呢件事大家係我會覺得係好 productive，OK， 即係亦都好 just 嘅件事就係 just 好多咯。咁亦都係可以所有 traceable 啦。咁大家知得到頭尾 trade 咗幾多，分咗幾錢俾幾多等等。咁呢啲都係一個我會覺得係應該 propose 嘅一啲 new solution， 亦都前面做咗㗎啦。blockchain ticketing 我哋公司都做，已經係 rely on 咗 blockchain 去賣過一啲飛㗎啦。咁當然blockchain 聽到 blockchain 就會諗到 crypto 啦。咁 crypto 大家即係好卻步咯，大家用嗰啲 bitcoin 咁點買啊咁樣或者等等。咁因為呢咁嘅 difference， 但係呢個 gap 大家聽到crypto 就驚啊，或者唔識用咧。其實而家 blockchain ticketing solution 咧，基本上免嗰陣咧都仲係收你張 credit card 嘅，唔使擔心唔收係啦咁樣樣。咁但係背後就係話簽咗張卡，其實某樣就可能轉咗一啲 crypto 先至再買。咁當然都佢有佢嘅問題嘅。當時我同嗰個歌星傾就話：好啊，冇問題啊，我用 bitcoin 買飛，但係聽日跌咗一半咁點算啊？咁我唔見一半錢咯。咁係嘅 ，always new technology 有佢 new problem， 咁但係可以升嘅嘛，可升可跌嘅嘛。咁但係 anyway 咁 blockchain 大家免嗰陣就算下一次有緣知道個平台買咗張飛，背後你知道 blockchain 度咧其實都係喐緊張 credit card 嘅啫。咁當然到最 ultimate 可能會推一啲真係純 crypto 嘅 ticketing 都有嘅，我哋推緊點解咧？喺某啲 community 例如 EDM 啲 party 電子音樂嗰啲 party 咧，嗰啲 community 係比較去 into 翻 crypto 呢件事嘅，所以我哋都比較推一啲就係 EDM 嘅大 fest。即係 roll out 一啲咁大型嘅電子音樂嘅 fest 咧，去用 crypto 再加啲再加 blockchain ticketing 呢件事就會希望可以喺短期內會多啲去 apply 得到咯。咁legit trading 就再複雜少少嘅，但係呢個會係我認為係最終嘅一個黃牛，即係你唔會完全首先佢唔係妖魔啊，佢唔係一個妖魔啦。第二就係你係禁唔到嘅。就算你而家政府講幾多，局長出去講幾多，你有 demand 就有 supply 㗎嘛？呢個世界係咪先？所以即係話有 supply 又會可能有 demand 咯。咁所以就你係禁唔到嘅。既然任何嘢禁唔到嘅時候，你只能夠規管佢啦。OK， 呢個都係我嘅理念啦。咁啊，到最後一版啦，咁大家會好失望啦。哎呀，呢啲係完全冇，即係唔會話俾你聽點樣撳邊版點樣撳係冇。我哋都諗過好多，做過好多研究，包括嗰時有人講過話，Eartix 嗰部 server 咧
係九龍灣嘅。我其實講係咪快啲撳得到？一係有人做過咁嘅 test， 係做啲 technical 就拼佢就會嗰個 short 嗰個 turnaround time 短啲啊，等等嗰啲笑話嚟㗎。其實真係，即係而家啲 server，Earth 嘅 server 上咗天津㗎啦，我冇記錯，好似係啊，個公司喺天津，我唔知 server 係咪啊？咁所以係即係太多呢啲嘅都市傳說，基本上就講下笑啦。咁但係都冇，你問我自己都冇方法去真係買到飛㗎啦。因為頭先嗰個去到第5個 level 就話，當年連嗰個 ticketing platform 都唔同香港嗰啲 platform 嘅時候，基本上你會知，亦都唔話俾你聽有幾多飛公開發售。唯一透明啲嘅係城市電腦售票網嘅公開發售嗰度，佢係會講幾多萬張飛嘅。而家 OK 啱啱楊千嬅賣咗公開發售啦，每一場係5000張，我記得好似幾多啊？2500係啦，係啦，一場頭先講啦，一場14000蚊，咁根據法例就大概20% 啦，咁所以佢大概都係跟翻個法例嘅，再少啲我都見過，1000幾都見過，係啦，咁所以佢就去到嗰個初級就1000幾啦。咁除咗 Earth 受到公佈之外咧，我呢2-3年甚至乎喺謝霆鋒加最後嗰場嘅時候咧，係有講幾多萬張嘅，唯一一次我聽過，因為佢真係個 demand 真係好大，於是乎佢嗰場咧就係嗱，我估計啊，我估計係相對地冇頭先咁多 credit card 啊保險咧，就相對真係冇 mark 咁多，俾嗰啲內部飛，所以真係嗰場真心係開俾啲 public 去買嘅。咁佢就唔出聲啦，佢就話佢因為佢到時佢真係驚你唔買啦嘛，咁佢清楚，我唔記得咗幾多張，25000唔使，咁佢就好清楚同你講話聽日謝霆鋒交船咪25000張飛賣。咁除咗呢 case 之外，真心睇得咁耐，我真係冇聽過有幾多張飛公開發售。咁所以大家喺度撳咧，其實都唔知撳咩嘢嘅。佢老實講，所以第一個 tips 咧就係咧，大家戒下大家 desire。同埋 IG 嗱懶係學術啦，即係打卡啦 ，exhibitionism 啊，哎呀好玩嘢，即係其實打卡，咁大家 manage 下大家嘅 desire， 即係其實即係打卡就好開心或者想睇，咁但係控制下個 desire， 唔好去睇，即係未必需要去睇呢個 show 咧，呢個你好似好廢話，要睇嗰啲片就叫你唔好睇，好哇我嘥1個鐘去睇咁樣 ，OK。第二真係唔好嘥太多時間啦，即係。錢啦，又係錢啦，即係你大家都講咗，而家一張 GD 係講緊3倍價錢，真係好黐線。仲要啱啱GD 似乎係呢2年最大嘅牛加埋騙案咯，真係太離譜啦！啱啱有新聞有嘅，大家 search 翻啦，係東張西望係有講㗎，係有個超級大嘅 Big Boss， 我冇睇嗰集，但我睇片頭有 Big Boss 出現咁樣，就太過離譜啦，真係3倍價錢，所以。我哋大個頭仔俾啲時間讀書好過，真係有啲錢就揾得辛苦係啦，真係唔好嘥太多時間去睇 GD 啊！真心覺得真係唔好似我啲 friend 咁啦，代入騙局啦，我就冇俾人呃過嘅，咁但係我身邊都好多1-2次1-2千，好似唔係好多，咁但係都唔應該造就違約啦，都唔好俾嗰啲即係牛還好啊，詐騙就再衰啲㗎嘛，係咪先？牛都叫 trade 啦，咁但係牛即係騙案就再衰啲啦。Covid 嘅年代前後好多 watch online 嘅，係啦，咁但係原來係純粹大家以為呢個 big trend 啦 ，VR 都做過嘅，唔記得邊個 show 係做埋 VR 添嘅。咁但係原來個 Covid 嗰個成個氛圍過咗之後咧，大家都係唔 no 嘅，都係 no 嘅。係啦 technology 其實應該係越嚟越好嘅 bandwidth 越嚟越好 ，VR 眼鏡嗰啲出得好嘅，但係原來大家成個 vibe 係完全裝，大家成個衝，即係繼續去睇 Coldplay 嗰陣時又上翻喎，因為啲 show 係 mega 化緊啊，即係 before Covid 都仲係 Coldplay 啊，嗰啲都仲係細場，突然之間唔知點解Covid 之後開翻之後咧，大家係想去巨大化，所有人都講求係 stadium level 㗎啦，阿 Jam 又好。等等係全部講緊係只開 mega scale 4萬人係基本嘅，係啦。咁香港好彩啱樣，因為 Coldplay 最初係開喺高雄，嗰陣時香港係未有啟德嘅。咁我哋覺得哎呀好渣，香港淨係最勁咩1萬幾人啊咁啊，好渣。好彩香港係啱有啟德就 catch on 到呢一個嘅 trend。咁但係 after all 就係話其實而家個 trend 竟然唔係走 online。
即係大家 Covid 以為話大家會 online 就舒服咗啦，結果係真係冇咗，係變咗 mega 化。大家有人睇過啟德有冇？真係好細粒，好細粒。係啦，跟住我個感覺就係睇完啟德之後咧，你翻去紅館睇咧，你覺得哇山頂都好近啦，真係山頂係好近，啟德真係太遠了吧，真係太遠啦。咁所以就 watch online 啦，可以都有嘅，少咗，真係少咗 show 去做 online，但係有嘅話，咁大家可以唔好追求去睇 live 咯，睇 online 都可以啦。Support small show 呢個係我對時間好嘅，我突然間講留5分鐘，雖然應該呢啲 topic 都冇乜 Q&A 嘅，不過食換5分鐘啦。support small show 呢個係我想我自己執行到嘅一件事，因為我話喂avoid 啲 mega show 啫，咁你係咪想個行業瓜咧？咁唔係，咁只不過大家唔好太過追求啲 mega show 去 Coldplay 度打卡咁樣樣，有更加多嘅細 show 係買得到飛嘅，係應該係支持嘅，包括可能科大嘅 band show 嗰啲 show，其實好多時都有歌星㗎，我見到咩 DJ 嗰啲都會嚟科大會唱嘅，即係甚至乎都其實而家香港又多翻好多細場喎，知唔知啊？黃埔開咗個場啦，黃埔前嗰啲船，以前係 supermarket 嚟嘅，而家變咗一個新嘅 live nation 嘅場地啦，好似500人我記得，即係當九展嗰個 music zone 執咗笠之後，咁我哋有一年嘅斷層。跟住又喺黃埔開翻啦，咁呢啲500人嘅 show 係可以 always 都有嘅，其實一個禮拜起碼2-3場，我記得係買得到飛嘅，咁亦都價錢亦都平嘅，500-600蚊係 affordable嘅，咁係我絕對希望大家啦，包括我自己啦，都會去睇一睇呢啲 show 啦。咁仲有除咗黃埔嗰個隻船啦，新開嘅，開咗1個月嘅人，1個月啫。咁喺新蒲崗都有2個場嘅。一個叫 Portal 咧，一個係比較更加比較 indie 啲嘅一個場，都係 always 每一個禮拜都有2-3場外國嘅 show 嘅，係啦，香港又好等等，咁都希望大家去支持下啦。咁正如當日 IU 嘅飛我都有份買㗎嘛，係咪先？咁你唔會知道自己支持嘅嗰個 artist， 可能有日會大紅大紫嘅。咁呢個我都覺得希望 support 翻呢個 industry 啦。咁embrace 翻啲 new technology 啦，即係譬如話頭先原來有啲 show。係用嗰啲新嘅方法嘅，可能係話blockchain 又好 crypto 又好，或者佢肯去用實名制嘅，咁呢啲都係一啲去令到個業界睇得到，原來用呢啲方法都係買得到飛嘅一個氛圍咯。咁令到咁雖然係好難解決嘅，真心即係去到Coldplay 去到 IU， 其實佢已經做好多比較叫做友善嘅嘢嘅，即係佢會對譬如 IU 係。佢會係因為自己開演唱會幾萬人啦，會影響到附近嘅居民，佢係會去派翻啲禮物俾佢，即係做好多呢啲比較慈善啲嘅東西。但係去到 commercial， 因為真係唔係佢哋話事，咁去到主辦一個，大家有冇諗過其實一個演唱會嗰個 revenue 去到咩位？一場謝霆鋒5萬個人啦，我當啟德啦，一張飛平均係1000蚊啦，淨係票房已經5000萬。未計頭先我講所有 business model， 我求其俾個 double 佢啦，所有 mark up 啊、sponsorship 啊 double， 即係其實原來1晚嘅霆鋒咧係可以1億嘅 turnover， 咁係一個極大嘅錢啦，1萬嘅喎，你諗下1億蚊喺個啟德度，雖然啲台燈聲係好貴、好靚，有煙花有成，但係1億都係一個好高嘅錢嚟嘅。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咁大嘅，但係咁大嘅錢係一個咁一小撮人去賺緊。咁呢個未必係一個十分理想嘅一件事啦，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可能大家都需要 one step further 去做一啲改變，包括係頭先支持一啲細啲嘅 show 啦 ，embrace 一啲新嘅 technology 啦，等等啦，係啦。咁就到最後我都係嗰句啫，其實就係唔睇演唱會咧，太 very fine 嘅。我自己其實可能睇夠咗啦，我自己有時有免費飛嘅，我都未必會睇嘅，有時我最常睇係劉家謙嘅啫，係啦，睇咗2場，係啦，頭尾都睇咁樣。阿德定姐基本上係有啲免費飛，我都盡量都未必需要睇啦，咁我覺得就係咁咯。咁係咪有5分鐘可以 Q&A 啊？係啊，咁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希望唔會覺得太過廢話。多謝。多謝曬呢啲分享。咁咧，我哋會有時間係有 Q&A 嘅。咁 before Q&A 之前咧，請大家咧就填一填我哋張 feedback form 嚇。
幾驚冇問題，多謝。Hello 你好啊，我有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咧，頭先你有講嗰啲 bots，咁即係有可能話寫啲嘢去買飛，但係而家其實都好難喎，因為啲問題要答問題喎，同埋啲問題都幾難嘅。咁我想知道啲牛其實佢有咩方法可以答問題答得咁快，同埋點樣去整嗰啲嘢？兩個問題，第一 AI 太過強大啦，我即係相信 read 嗰啲圖，即係要咩？佢都係問你答我有啲咩幾多對花幾多蘋果啊嗰啲問題啫嘛。AI 一定係答得到你啦，即係真心 GPT 快，有咩做唔到咁樣樣啦。第二個問題其實係頭先我有個 point 係講過嘅，而家嗰啲網站其實相對地係容易 hack 嘅 ，hack 係面嗰陣 hack，唔係底我唔敢講底嗰陣啦，嗰啲係犯法啦，即係非法使用電腦、不誠實使用電腦㗎嘛。但係面嗰陣其實 hack 佢 UI，即係其實你扮緊隻 mouse 啫嘛，基本上即係你喐佢就係呢啲嘢，其實相對係 low tech 嘅。唔難嘅，你話要 block 係可以做得到，咁但係我都相信係究竟係有冇咁嘅個 platform 本身有冇咁嘅 intention block 佢先。我曾經試過有一個我 offline 定係寫講埋啦，上個月試過一次同啲同事一齊做實驗，有撳啦，個零第一秒佢撳到入去，佢竟然出一版係話賣晒飛嘅，好奇怪啦！一秒真係一秒嘅啫喎。1秒就賣晒飛，跟住做 refresh， 佢又買翻飛喎。咁其實究竟係背後係真係嗰版係 bug 咗啊，定係有 intention 去做嗰啲嘢？你係唔知。我只係覺得啲 platform， 我覺得未係盡咗最大嘅努力去防呢啲嘢。有啲台灣 platform 係會嘅，台灣佢大家冇買搶過台灣飛啊？五月天、周杰倫，佢哋賣完一招之後，佢哋係有團隊。去 screen 翻 AI 又好，人手又好 ，screen 翻啲疑似黃牛嘅嘢，跟住剁佢 order， 下晝熄票 ，release ticket， 再 sell。呢啲就係外國會做，即係未講日本嗰啲抽獎啊、實名制嗰啲成寵粉 level。但係去到台灣，佢係會 study 邊啲人係疑似牛 ，cut 佢 order， 好似訂 iPhone 咁樣 cut 你 order， 放翻出嚟。咁香港有冇做過咧？係我見到直近乎。所以其實係咁，究竟係不能定係不為咧 ？Question mark。唔該晒。第二個問題咧，你頭先講澳門其實佢係一個政府嘅地方，咁其實我聽講係有個 cap 嘅，即係個飛唔可以超過幾次。但係而家好似越嚟越貴嘅喎，即係嚟緊有個 show 係1200。錢我冇聽過 cap 喎，因為佢有分成㗎嘛，所以我就冇聽過 cap 錢，即係 cap 嗰啲個 price 呢個仲我冇聽過。但係 cap 就係講緊話要20%。佢本身要出街賣呢個就係啦，因為佢有分成㗎嘛。咁喺公帑嘅角度嚟講，其實佢買嗰啲都 OK 啊。唔該晒，多謝。我諗我哋仲可以即係多個問題，有冇同學試手啦？我有個好傻瓜，可能唔係好中題嘅問題啊，因為我自己就唔睇演唱會嘅。咁但係咧，有時其實喺你嘅 show 上面咧，其實呢啲咁嘅 issue 咧，係咪真係你講嗰啲 mega show 啊、演唱會先至有嘅咧？其他例如即係例如唔好講話英超嗰啲咧，就外國嗰啲啦。香港嘅話，會唔會係例如球賽啊，或者係其他嘅例如前嗰排賣City Soleil 啊嗰類咧？其實有冇呢啲 issue？其實翻嚟嗰個問題就係經濟簡單經濟問題啫，有啲即係18年灣嘅基本上我開就唔會有人炒黃牛嘅，但係成方就有人炒。其實即係 always 其實喺個咁 commercialize 咁 capitalize 嘅地方，其實根本頭先翻返個問題啫嘛。你當唔當一張飛係一個 commodity 先？其實係個答案係應該唔係噶嘛，因為你唔係用即係啟德係算係個政府嘅場地啦，唔係真係一個政府嘅地方，但係佢俾咗其他嘅 developer 去做啦。咁但係你睇翻全世界咁係講緊城市經濟喎，城市經濟即係 Coldplay Taylor Swift 啦。咁呢啲咁去到頭先講緊，謝霆鋒都1億1萬，其實 Coldplay 係唔止喎 Taylor Swift 講1億幾2億1萬嘅一個咁嘅錢。咁喺個高度嘅 commercial 東西，咁就係講電話手牌就係講錢㗎啦，唔好同我咁
乜嘢嚟同我講話呢個係文化唔應該炒都有㗎。我身邊有啲音樂 fans 佢覺得非唔應該炒嘅神聖嘅，我就唔 buy 嘅。老實講，即係唔會有神聖嘢係2億1萬嘅，我自己覺得神聖係唔應該嘅。咁去到2億就唔應該有幾神聖㗎啦。咁所以去翻一個 demand supply， 咁亦都係冇可。如果有咁嘅 demand， 你係控制唔到個黃牛，佢用盡方法都會賣到。最好笑嘅 case 咧，五月天喺台灣實名制。曾經係有個 fans 係為咗睇咧，佢將自己身份證改咗變同阿鄭牛維國同名嘅，係啦，因為佢 check 咗台灣嘅例係可以改嚟改個名，改3次，係改3次係啦，咁我人生可以睇3次黃牛喎，就係睇3次五月天，因為可以改3次名咁樣，即係可以咁無聊，咁但係就即係總之係一定有咁嘅 demand 同 supply 㗎啦，咁就只能夠規管。咁究竟嗰啲咁主辦亦都唔會用實名制嘅，大家去到2億嘅 level， 因為2億實名制就跌咗落去唔夠2億㗎啦嘛，咁涉及到呢啲咁就未必咯，咁只能夠去 legitimize 個 trade 係唔同嘅持份者，甚至乎逼佢啊 mark up 咗有 10% 係俾慈善啦、交稅啊等等係 taxation，why not？ 咁其實咁 that's why 嗰啲 legit 嘅 trading 就會係可以 taxation 啦。